所以好多時都係睇樓下，佢個透視係咁咯，即係爭啲啲嘅啫。啊，人像就好鬼奄尖嘅，所以人像成日都講咧，畫到人像咧就一個肯定嚟嘅。冇乜大問題。個嘴個透視爭啲啦，少少啦。OK 啊，算好好㗎啦。因為佢岳高頭嘅關係咧，個顴骨位咧就好似低咗嘅。嗱，應該喺呢度啊嘛。但係佢因為佢呢個唔係因為佢咁樣，耳仔都係低嘅，你睇。耳仔都好低，但係呢個係岳高頭嘅關係，頭髮就少咗啲，因為佢個頭喺呢度啊嘛。你而家即係你話佢就啲頭髮都貼住個頭㗎咁啊，但係呢個應該佢個髮型唔係咯。勾得好過上次，勾得好過上次嗰邊，即係嗰個貓啊，嗰個貓嗰個勾得好唔好？你記住呢度係有個胸㗎嘛，咁你要嗰條衫咧就着住喺個身入邊㗎嘛。咁雖然佢件衫個款式未必一定係變到佢嘅身材，但係多多少少都有啲關係㗎嘛。OK 啊，所以有時畫衫畫得唔好就係嗰個問題就係喺呢度咯。我叫你早啲嘅喎，好啊，即係其實你係可以嘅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。交學費。好啊。你睇唔睇到今次咧，又同上次有啲唔同嘅？今次我做咗個光面。同埋個暗面，其實加一個固有色就係啦。畫下天空啊呢啲咯。好啊。所以成日話你雕色，其實就唔係一定嘅，你就咁游灰水咁樣游晒。你就咁游到佢光光滑滑咁樣先得。阿健啊，有一次揾啊幾串珠鏈喎，我話你老老實實你自己搞啊，我可以教你畫一粒咯，都一粒就即係全部珠鏈都係咁噶啦，講真。逐粒教啊，唔係話唔好玩啊，大佬。佢都已經教人畫畫㗎啦嘛，都講唔通嘅，逐粒教你畫。